大家好啊，赤木先生啊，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點解呢？因為近排呢，我係打算長時間休假，因為裝修啦，同埋長假期啦，我自己所以想休息下，唔封咪就乜都唔做。突然之間又開咪，點解呢？大家都知啦，因為功夫女足呢件事喺影圈有好大嘅迴響，好多人都留言啦。另外呢，我自己覺得都係大件事嘅，因為都有好多好嘅戲啦。即係例如痴迷啦，呢一套電影啦，甚至乎同埋鬼玩人煉獄啦，因為我呢幾套戲都唔同地方睇，變相有啲名呢就跟翻嗰笪地方嗰個名去稱呼佢啦。首先呢，開咪最大動機都係阿周生嘅，亦都喺度講一講先，因為睇到網上好多尤其是係香港地區嘅，但係其實內地地區風評係幾好嘅呢套戲，我自己都睇咗。就睇咗都差唔多成個幾禮拜啊！我就冇乜點炸型嘅，亦都睇到好多負面上面嘅消息啦，即係有人話周生回堂啊，你炒冷飯啊，食老本啊，亦都喺度抨擊佢啦，你收皮啦，周星馳咁成，即係亦都有人去即係有啲網上 YouTuber 啦，話迪麗熱巴樣點會冇整過啊咁樣，喺呢幾個點上面呢，我有少少嘢想回應嘅。首先呢，迪麗熱巴作為一個新疆人呢，佢係咪維吾爾族呢？我唔係好清楚，因為我冇去詳細去查呢個演員嗰個來歷啦。但係呢，我就有部分業務喺新疆嘅。我想講你鬧人個鼻之前，你去新疆睇下新疆啲女點嘅樣先啦。漢族、維吾爾族同埋克爾克族，佢哋嗰啲唔同嗰啲骨相嗰個輪廓啊。其實你去過新疆做嘅一段長時間，你就唔出奇迪麗熱巴佢個五官點解咁樣？因為好老實講，即係唔係牙刷唔係口臭，好似佢啲咁樣嘅樣喺新疆係好普通嘅啫。只不過係我哋比較中間少少中部地區、港澳地區呢邊啲人少見啲嘢，你就話佢整。但我老實講，新疆即係有翻少少知識嘅女都咁上緊嘅啫嚇。同埋新疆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可能我哋睇唔慣佢哋嗰啲樣。我同你講真係嘅，一街仙氣嘅女行過，隨時喺你面前。即係當然佢哋有啲地區嘅女仔嘅化妝好錯啦。即係佢哋到而家嚟講呢，你以為佢係即係鄉下地方。其實新疆都發展到都算係2、3線城市㗎啦，或者4線啦。佢哋嗰個人均生活啊、節奏同埋嗰個步伐啊，同埋佢哋嘅市建啊，基本上咧都達到即係一啲3、4線城市嘅水平㗎啦。即係你唔好一定覺得啊，一見到啲咁嘅樣取就一定係整嘅，唔係。我同你講，大眼、鼻高、下巴尖。即係身高夠高呢啲喺新疆嚟講呢，都基本配套嚟嘅，真係有翻少少知識啊！即係同埋好似佢啲咁嘅樣喺新疆唔係叫做好特別嘅咋，你隨時可能行街有個類似佢咁樣嘅格嘅女行過係好平常嘅，甚至乎可能佢喺士多嗰度賣煙、賣貨機、賣礦泉水俾你啊，又或者可能佢喺旅遊區入邊賣緊啲嗰啲紀念品俾你啊，隨時有個咁樣嘅樣啊，係唔出奇嘅。同埋新疆女仔佢哋唔同，其實講就講話一個大族啊，其實新疆有好多細種族嘅，因為多到我都甚至乎我都記唔到啊。佢有啲係甚至乎係出咗我哋國嘅境嘅族群都有嘅，即係唔喺我哋中國境內嘅新疆嘅種族，佢哋有啲往外移咗出去喺佢哋內地叫卡什，即係我睇嗰隻字就應該解係卡什啦。往卡什對外20公里，即係到國防邊境再出邊嘅地方都有佢哋嘅族群嘅，所以唔好太過驚訝佢哋個五官點解係咁。即係如果係中部少少嘅靚女有冇咁嘅樣嘅都有，咁你話佢係咪一定係整呢？我覺得就有可能，即係如果你除非好北方嗰邊咯，即係湖北啊，咁都有啲咁樣嘅輪廓嘅女嘅，即係天生嘅，佢又唔需要整嘅。咁你話大部分係咪而家美容學咁嗰啲就跟翻佢個樣去搞呢？咁一定就必然係標準嚟㗎啦，靚啊嘛，係嘛？咁邊個唔想鼻高下巴尖眼大嘅？咁咪跟住嗰個樣去整咯嚇。呢個就輕輕帶過啦，所以我建議評價人哋個樣整容嗰個，你去新疆長時間住下，你就知道人哋個樣係真㗎啦嚇。呢個我唔詳細討論啦。講翻周生。
咁啊好多尤其是喺香港地區啊，其實喺內地就冇乜嘢，都係個別嗰幾個博主而家收晒聲啦。大部分大家都係讚嘅，而我自己睇我都係讚嘅。點解呢？我首先評論個電影，佢有冇周星馳功夫最高峰嗰個階段，甚至乎少林足球比較好笑，佢自己嘅產品嗰個程度有冇笑得咁好笑呢？嗱，確係冇以前嗰種笑得咁好笑嘅，即係你好似功夫把刀插入去掹出嚟再插翻入去嗰種，即係連續幾個 combo 咁打落嚟度，咁有冇呢一種咁好笑嘅感覺呢？嗱，確實講呢一套戲呢，確實冇咁好笑嘅，但係都係好笑嘅，只不過佢笑嗰種方式改變咗，因為可能我諗啊，周生佢個人嘅變化啦。咁另外呢，我亦都我覺得個故事骨幹其實都係嗰種橋咯，小子成長橋咯，即係又，但係佢呢一個呢，佢都係小子成長橋，但係佢就唔係0到100，佢就係50到100咁樣咯。咁中間講佢有啲咩不足啊咁樣，咁而我睇到套戲呢，以前睇美人魚啊、西遊啊、降魔啊，甚至乎嗰套新喜劇之王啦，新喜劇之王我可以講係絕對嘅爛片嚟嘅，即係我自己都頂唔住嘅。但係功夫女足唔係去到嗰種程度嘅，佢係 OK 嘅，可以接受，好睇嘅。同埋都入邊嗰種講法呢，即係佢都係一半港產片嘅節奏啊，都係好快嘅，尤其是係好90年代嗰種，即係佢唔使理你前因後果，總之佢要直接講個重點，直接就切入去嗰個頁面嗰度，就喺嗰度就講嗰句説話出嚟，嗰句對白出嚟。咁我幾驚訝嘅，周生會用翻以前，即係內地有啲博主就話佢用咗依家網上面短視頻嘅剪法去剪，其實我屌你有冇睇過90年代電影啊？唔使前因後果一下插入去，不嬲都係咁噶啦。我哋拍戲，只不過即係短視頻嗰種方式就係呢一種方式更加放大佢個效果嘅做法啫嘛。咁而家佢用翻呢種方法，我覺得佢嘅節奏都唔係網上短視頻急到咁嘅。佢嗰種方式都係我哋90年代嗰種，即係譬如你睇王晶古惑仔，即係我要比較啊，我唔係話佢係用嗰種方法，我嘅意思啊，即係大家做出嚟嘅效果，你好似古惑仔咁，佢陳浩南佢上一個鏡頭殺完，下一個鏡頭去咗第二度，冇講過點解嘅，即係就係嗰種方式咯。咁可能因為套戲內容比較多啦，咁所以變相就用翻呢種方法會比較好啲啦。咁另外我見到以前睇戲咧，真係有好多演員，無論降魔篇又好啊，新喜劇之王又好啊，其實佢做嚟做去就做翻周星馳。咁今次睇咧，呢個情況即係每個演員做翻周星馳嗰個狀態咧，我就覺得係少咗嘅。可能佢自己都感覺到，咦係喎，屌個個都係做翻周星馳喎，唔得喎咁樣。我想我嘅笑唔好停留喺自己嘅陰影情況底下，得唔得咧咁？我覺得佢呢套戲係做到咗嘅，而即係我覺得普遍外間負評，你去負評佢嘅時候，首先你要諗下人哋嗰個商業定位先。即係嗱，我成日都講嘅，你係一個對於周星馳好多作品好熟悉嘅人，但係人哋呢一套戲，佢好明顯個定位就唔係俾老粉㗎啦，啱唔啱啊？佢有一小部分係關照到老粉嘅，但係佢主要呢套戲嘅定位本身就唔係定喺老粉嗰度嘅。人哋開發緊即係國家嗰個內地嗰個10幾億人嗰個市場，尤其是係做 IP 同埋呢一個小朋友對象、家庭對象㗎嘛，即係佢個定位喺嗰度，佢係一家大細去睇嘅一套戲，啱啊！咁你睇過少林足球啫？依家7歲8歲嗰班小朋友，佢冇睇過少林足球啊嘛，佢亦都冇乜機會睇得到啦，除非阿爸阿媽屋企播嘅啫，係嘛？咁佢要培育呢一班新嘅粉絲群，佢要再做一批20年嘅周星馳嘅粉絲啊！到時你哋就40年嘅，咁佢必須一定要而家佢嘅市場導向係打小朋友家庭方向嘅喎。咁所以我覺得佢尤其是佢用女性做主導，佢就更加開發咗啲媽咪團，帶埋啲小朋友啱啊，一群師奶一齊去睇，所以佢票房 OK 嘅。咁而佢講個內容係咪真係咁空泛無物呢？嗱，我話好老實講啊，又唔係嘅 ，OK 嘅。
而嗰個笑位咧，我覺得都幾平均嘅。你話好唔好笑？即係有冇好似嗰種新喜劇之王嗰種爛法咧？你一睇屌，又係呢啲嗱。咁講真，佢就唔多嘅，佢有呢啲位，又係你，譬如喜劇之王四眼仔啊，你唔出去做邊個養我？咁其實佢就係建立緊一個周星馳電影入邊嘅宇宙喺功夫女足呢一度去話翻俾你聽。咁你犀利啊，係咪先？四眼仔食過張柏芝，又食過喪標，又食過迪麗熱巴，係咪先？咁佢都叫溝到女。即係你，如果你係用一個電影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其實係好睇。你唔好怪撚住，屌你呢樣唔得，嗰樣唔得，你乜，你就係冇新嘢出嚟啫。大佬啊，你調轉頭啊！你老豆佢30歲嘅時候揾兩皮，你老豆30歲嘅時候，你唔通你要求佢揾20皮咩？係嘛？你都唔會啦，啱嘛？咁點解你會咁樣要求佢咧？係咪先？咁再講，即係我覺得整體電影出嚟咧係好睇好笑嘅，同埋都唔係無聊嘅，係有嘢講嘅佢套戲。咁你話佢只不過將佢嗰個導向嗰個對標族群係導向咗家庭小朋友嗰方面，咁冇辦法嘅喎。你諗下，你睇下，其實你睇睇佢套戲先啦，佢唔係出品人嚟嘅。你睇睇先啦，即係大佬人哋俾錢落佢手，佢要交代嘅，係嘛？咁佢唔係淨係為咗滿足你，佢作為一個你以前中意佢，佢都唔係為咗滿足你㗎，你要記住啱啊！佢拍到電影係為咗滿足佢自己嘅啫嘛，係嘛？你欣賞你咪中意佢咯，你唔欣賞你使乜屌佢啫？喂，呢個天下有幾多你唔中意嘅導演，你個個都要屌死佢喎，係咪啊？再講啊，人哋出到嚟嘅作品其實唔差喎，你覺得佢條片服嗱？好坦白講，佢嗰條片咧，預告片咧，真係有啲雜㗎，我都覺得，因為即係其實就係將佢僅有嘅 CG 特技剪晒出嚟㗎啦，喺晒入邊㗎啦，基本上。但係佢好睇嘅唔係嗰啲位啊嘛，係咪？佢好笑嗰啲位係先係，即係周星馳從來都唔係賣，即係真係賣特技㗎啦，佢係賣好笑嘅啫嘛。而我自己覺得睇功夫女足，我覺得好笑位佢滿足到我嘅，亦都幾好笑嘅。即係你諗下用關刀剃腳毛嗰啲，即係呢啲嘢我覺得都 OK 啊。啱啊，同埋叫佢即係叫佢廣場舞，我覺得嗰啲幾好笑啊，係嘛？咁有冇啲尷尬位？有嘅，我亦都咁樣講，我又唔會完全話佢一定係好成功，即係有一班女仔執持咗笑嗰度咧，我覺得就即係嗰個鏡頭太長啦，令到件事好尷尬。其實佢可能佢直接一 cut 就 cut 咗佢哋行入廁所嗰段，直接就影住佢哋喺廁所笑嗰度，咁我覺得就 OK 啦，即係會好睇啲咯。嗰個位係幾尷尬，因為重複咗幾次，即係佢係想做翻好似喺功夫入邊插刀掹刀再插翻，連續幾種 combo 嗰個做法，咁但係嗰個係嚟自一個好短好剎那，你先會覺得好笑噶嘛。咁如果你太長就唔好笑啦，嗰個位就變相真係唔好笑。所以我喺度就講真啦，即係將佢好笑嘅，我而家我都冇講晒嘅，佢最好笑嗰啲我都冇講晒。咁啊，俾翻個 credit 周生啦。首先第一樣嘢，大家嗰個觀念要擺翻正先啦。佢唔係為咗我哋而生存嘅，我哋中意佢係因為佢拍啲嘢出嚟，佢滿足咗自己之後而滿足咗我哋。佢一開始唔係為咗滿足我哋，佢係滿足佢自己想拍電影嘅夢，啱啊！咁今日呢套戲佢將佢嘅定位再次係滿足佢自己同埋投資者嘅，咁佢要交代。而我見到投資者嘅回報同埋我現場睇到家庭睇得開唔開心呢？即係小朋友睇得開唔開心？係開心嘅。係講真，喺電影院入邊嗰個氣氛係熱鬧嘅，笑得開心嘅。咁亦都幾多人去睇，因為我都算睇早場，大陸嘅點零鐘場閒日喎，都好多人啊，基本上都坐爆晒。咁我覺得佢係成功滿足咗雙方嘅，而都滿足咗佢自己嘅。咁喺呢套電影入邊呢，我覺得大家可以攞翻個中立嘅態度觀點去睇啦。首先我哋香港人睇嘢呢，好有問題嘅，屌你，喂！你話佢即係你批評佢背後，你有冇諗過佢？喂，佢都人嚟，佢會老㗎。咁喂，你老豆
18歲嘅時候養你，28歲嘅時候你唔屌柒佢，點解唔養你？係嘛？你都唔會咁，你要求你老豆啊，咁點解你咁樣要求佢咧？係嘛？我哋要擺翻正個態度先。首先佢係一個獨立個體，我哋中意嘅電影，我哋只係中意佢嗰段時期。如果你依家呢段時期唔欣賞嘅，我覺得冇人怪你嘅，但係唔需要屌佢啊。咁個個人都有自己打算，人係會變噶嘛。再講佢，我覺得佢都係一路進步緊嘅。嗱，好似頭先講過一樣嘢，就係話大家都覺得早嗰幾度佢自己做導演嘅周星馳嘅作品咧，大家都係喺入邊見到啲演員都係做翻周星馳呢套冇，我覺得佢係進步咗㗎。咁點解佢唔出嚟拍戲啊？因為以前個個人都屌佢。你喺片場做暴君，你就係為咗揸壓人哋嚟捧起你自己啊嘛，係嘛？所以你先有得咁紅啫嘛。咁因為你係周星馳，你係導演，你係大 Q 晒啊嘛，你係靠踩住人哋上啊嘛，你先揾到錢啊嘛。咁你哋咁講，佢咪退居幕後咯？佢咪學習做導演，學習捧新人，學習造就其他人，成就其他人咯。佢做緊嘅喎，係嘛？喂，再講佢做出嚟嘅戲嘅，其實講真唔係真係有好多好差嘅咋。你西遊降魔咁，我覺得其實都好笑嘅，雖然都係舊嘅嘢，都係再翻炒嘅。但係佢一做咗導演之後，佢個定位就已經唔係我哋班老粉啊嘛，係一班新出嚟嘅小朋友啊嘛，去做呢一班新嘅。你要諗下，西遊降魔篇嗰班小朋友，而家有啲都10幾歲，有啲20幾歲㗎啦。你明唔明白？所以佢嘅票房先至可以變好。即係我覺得大家要理解一個創作者，佢都係不斷幫自己突破緊嘅時候，你可以唔欣賞佢，但係你冇必要追住佢嚟屌佢點樣啊？係嘛？啱啊！再講新嘅一代喺香港嘅笑匠已經出現咗，其實佢都知嘅喎，啱啊！咁你諗下，喂夜王好唔好笑？夜王都好笑嘅喎，講真嗰句係嘛？夜王好唔好睇？夜王都好睇喎，你估佢唔知啊？佢都知噶嘛，啱啊！咁即係咁香港已經有人可以媲美到我啦。咁人哋去再發展一個新嘅啱啊地區，重點去擺翻嗰個位置，其實冇錯㗎，啱啊！你話第陣時佢有冇機會？當然，我好老實講，我都希望佢拍嘅，我都希望佢做翻演員嘅。但係我而家我睇到。佢目前功夫女足呢個導演嘅功力呢，我都鼓勵佢唔好拍翻戲嘅，我支持佢嘅，因為佢係有進步過㗎。你好難見到一個頭髮白晒嘅人，佢擺低佢擅長嘅去做佢唔擅長嘅，而你仲睇到佢依然係有進步緊。咁大家係咪應該更加開心？周星馳又可以成功由一個演員開始做到一個有經驗成熟嘅導演呢？係嘛？大家係咪要開心為星爺而開心，而唔係抨擊佢點你點你？總之就冇以前咁好笑，因為嗰個唔係你。咁你係想要令佢退化，係嘛？作為大家作為喂大佬，大家都香港人，你覺得呢件係一件合理嘅事咩？我唔係咁睇咯。我幾樂見佢依家，雖然我都好懷念演員嘅周生，但係我見到佢作為導演嘅周生都有呢個進步，我都好開心嘅。而個作品出到嚟係似樣嘅、成熟嘅，冇，因為都幾擔心啊。因為入戲院之前對上嗰部就係大佬就係新喜劇之王，而你個心情都好忐忑㗎。你估冇風險㗎係咪先？喂，我哋真係冒住前線戰地記者嘅心態入場啊！出嚟又好啊，同埋條預告片真係好窄㗎，真係好窄。我同你講。我覺得係周星馳電影以嚟最弱嘅一條預告片，但係相反地，佢個內容係比以往嘅表現好咯嚇，個內容豐富程度。咁周生嗰度喺度做一個總結啦，都係嗰句，大家都係人啱啊！我哋要高興 Stephen Chow 嘅進步，而唔係逼佢退化。逼佢翻去以前，再講佢都翻唔翻得到佢以前咧，成頭白晒嘅周生，仲可唔可以喺你面前玩小屁無厘頭咧？玩到咧，係嘛？佢個外形已經唔襯一個，你喺街度你唔會想見到一個白晒頭60幾歲嘅人會跣親啊、聲大啊、撲親啊、玩屎玩尿，你唔會想見到㗎。係嘛？所以又翻唔翻得到轉頭，大家要好好地深思一下咯。
咁呢個就係大家要理解嘅問題，同埋有好多人踩張藝興。喂，我想同你講，張藝興係近呢10年啊，我見過最搏嘅中國男演員，包括埋香港。尤其是我覺得星爺欣賞佢嘅地方，應該都同我都應該可能係同一部戲而睇到佢嘅。我孤注一擲喺個屎坑度攞嚿嘢上嚟，就咁塞入個口，嗰個屎坑係真係用過嘅屎坑嚟嘅，唔係道具屎坑嚟嘅，真係用過嘅屎坑嚟嘅。即係我諗中國嘅演員冇乜邊幾個可以做得到呢個 shot。佢係一個有偶包嘅即係歌手，一個跳舞嘅唱歌嘅演繹者啦。即係佢係一個歌星嚟嘅，喺內地，佢唔係單純一個演員嚟，佢可以咁樣去付出，去為藝術而犧牲。咁你諗下，佢做得到呢一樣嘢，即係好似 CEO 一樣，叫你切咗佢，好似阿子華咁啊，切咗佢。你如果你夠膽切咗佢，你都冇咩做唔到啦，係咪先？好似阿子華話齋咁樣，副公司入邊。咁我覺得佢作為一個演員，佢咁樣都夠膽做，其實咁你有咩戲唔揾佢拍呢？係嘛？佢可以做得到呢個地步，我即係唔好話咩，就算影帝我都唔覺得佢可以咁樣做咯，佢唔會咁樣做咯。就佢作為一個演員，佢夠膽咁樣做。佢作為一個歌星，有偶包嘅歌星，佢可以咁樣做。而佢喺孤注一擲入邊嗰個演出係，即係我覺得佢都有啲暈，再加埋佢努力，佢肯搏，所以佢出現喺星爺嘅電影入邊。而我覺得佢喺星爺電影入邊，亦都好珍惜星爺俾佢嘅演出機會，佢做得非常好嘅。其實喺套戲入邊，刻意要佢扮靚仔嘅，亦都刻意即係整到油頭粉面好乸油膩嘅，係有咁樣嘅蓄意嘅成分做入去嘅。即係其實就係最油膩嘅地方，其實都係醜，佢都願意去做啊！佢唔係淨係即係一個跳舞叻、唱歌叻，這就是街舞嘅評審，佢唔係咁樣，佢係一個真係多邊形。我可以用多邊形嚟形容佢一個演藝人嚟嘅，佢真係一個演藝人嚟。所以我又明白點解呢個男主角會係佢做，佢能夠做到嘅都比任何一個男演員多，肯付出嘅多。所以星爺睇到佢，即係我好開心見到佢表演入面都幾好。至於張小斐同迪麗熱巴就我都覺得咁咯，都係咁咯。你話冇好大驚喜，其實就冇乜好大驚喜嘅，反而就入邊有好多唔係好出名嘅演員，例如佢哋嘅領隊啦，即係陪住佢哋嘅領隊。其實你唔係好知佢邊個嚟㗎，但係佢相對地真係幾好笑。咁你入邊就見到歐陽曼成啦，有人話見到鄧月培，鄧月平啊，唔係鄧月培，唔好意思講咗。其實套戲我喺大陸版本我冇，好似見唔到佢喎，因為我都冇去過廁所啊。但我好似見唔到佢喎，有鄧月平份咩？原來我唔知啊。咁但係蔡思貝嘅演出呢，我就覺得咁。雖然星爺呢就將佢擺咗做重點，我唔係踩佢啊，但我亦都真係想講一講嘅。香港嘅女演員呢，演技真係矮一截嘅，即係你平時你個別睇香港電影呢，你就唔係好覺嘅，但係你一拍埋內地嗰班呢，你就係有啲夾硬嘅，佢係演得有啲辛苦嘅，係真係有啲辛苦。即係佢想演唔留手，白兩金揾咗個靚女去做咁樣，咁但係點講呢？係有啲夾硬，你就總之係有啲尷尬嘅佢做，即係例如佢咆哮啊，佢嗌啊，佢問問題啊，佢打人嘅時候啊，佢都係有啲夾硬嘅。即係佢做唔到當年白兩金。佢嗰種即係好自在㗎，佢嗰種好自然啊！你一樣，佢樣一行出嚟，你知佢會亂咁打人㗎，你就知佢會亂咁打人，而打得到㗎，係嘛？仲埋打落去嘅時候好有力度，好有勁啊！咁喺蔡思貝嘅演繹入邊就好尷尬咯，就唔知點解就好尷尬，即係力度又唔係好夠啊，跟住打落去就即係嗰啲樣又好牽強啊，嗰種咆哮又好牽強啊。就係咁咯，但係星爺真係將佢擺咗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好搶戲嘅佢個角色。奈何我就覺得佢演技唔係好跟到咯，即係呢個係唯一比較遺憾嘅事情。如果佢演技跟到呢，我相信
我相信蔡思貝一定會喺中國電影入邊有一席位係存在住嘅，但係奈何我自己睇就真係即係有個好位你都唔識上啊！呢個真係可以咁樣講啊！即係冇辦法，奈何就係我覺得真係佢唔有時佢唔用香港嘅演員咧，你都明點解嘅。至於阿張繼聰就冇乜特別咯，閒人一個咯。就做翻佢平時要做嘅嘢咯，做即係做唔做到咯，但係冇好出格，冇話哇驚為天人冇咯。同埋佢呢幾年佢洗緊底啊嘛，可能咁你洗緊底你唔好搞真係星爺啲戲啦，係咪先？你再講啊，佢洗底係洗得唔乾淨，佢自己拍嗰套，屌我唔知佢拍乜，都唔想講啊！真係你見我冇開咪講，我哋知咩啦咩料啦，係嘛？嗰兩兄弟嗰套扮劫綁匪咁，唔知屌你唔好嚟呢套啦你，即係你想改變我知道，但係你未沉澱到去改變得到，即係嗰個中間唔湯唔水嗰種感覺好尷尬。當然我都好希望佢有一日行出嚟，佢真係完全改變咗佢嘅戲路，可以好似張家輝咁，但係。即係有幾多個呢？因為喺張家輝前面已經有好多個由搞笑轉型出嚟，再到你呢一代又得唔得呢？嗱，都係一個問號嚟嘅。我都期待佢成功嚇，但係目前嚟睇啊，都係比較難睇少少嘅嚇。我自己覺得張繼聰嚇。咁啊，好啦，咁啊，大概我自己評分10分嚟計，我覺得都有8分嘅8分嘅。咁你至於嗰2分崩咗喺邊度呢？就係而係事實上咁講重複咗嘅題材啦，咁即係少林足球啦。因為佢入邊，既然你用 AI 做咧，尤其是佢個彩蛋嗰個位置咧，其實我呢1分就扣喺呢度嘅。咁你既然都用 AI 做，點解你唔整埋達叔出嚟啫？係咪先？你都用 AI 做啦，做咩要留翻個位啫？你都用得佢個仔啦，係咪先？我覺得你搬埋達叔出嚟會更加開心咯，即係成件事更加完整。而家就係崩咗，依家就係崩咗。即係我哋睇功夫足球，我個情懷梗係少林足球啦，功夫女足係咪先？咁你既然都俾得你幾師兄弟出嚟，點解你用 AI 整？你唔整埋達叔坐喺度呢？我同你講，達叔如果喺度，呢套戲30億最少。最少30億票房，我同你講，因為好多人好感動，佢就算入去為咗睇你呢30秒，佢都會入去。你明白？依家你就冇咗一個位置，你個空咗一個位置，你就整崩咗件事。即係你話你作為一個創作人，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相信你有諗過嘅。咁但係你係想唔想消費達叔呢？我梗係知道你唔想啦，咁但係你必須要做啊，因為呢個係圓我哋即係做影迷嘅夢嚟㗎嘛，啱啊！你20幾年前一套功夫足球，有一個咁好嘅黃金拍檔再次合作，出到嚟嘅效果咁好，咁達叔今日走咗，咁你既然用 AI 做，而我睇大師兄個後尾枕啲頭髮黑色嘅，即係你其實嗰個時間定位其實係同少林足球差唔多時空嘅年代，咁點解唔將嗰個年代保留埋達叔個角色坐喺度咧？係嘛？點解要留空一個位咧？係嘛？即係呢個我覺得唯一嗰1分係扣咗喺度。周生你要注意，即係呢個係你以前做過一個創舉一個成就，亦都係唔單止係你嘅呢一件事，係各大少林足球嘅 fans 嘅一個夢。20幾年後入場睇，當然係想睇到有冇機會見到大師兄同阿達叔佢哋會出現，有啦，終於見到啦，但係就係欠缺咗達叔呢1分我喺呢度扣。另外就係我嗰1分扣咗喺邊呢？我覺得故事上面呢，反而問題不大，但係可能係篇幅我自己覺得呢，就俾得有啲唔係好夠咯。因為玉龍呢，其實佢相對地應該都有一段故事線嘅，但係其實佢嗰條故事線呢，係圍繞住阿師姐嘅，即係隊長阿張小斐嘅。變相呢，即係中間有一段好短帶過佢兩個點樣相識，點樣做姊妹，就係咁樣樣啦。其餘時間線都係圍繞住大師姐同埋啲後備球員嘅。咁變相就有個問題咯，我就覺得少咗迪麗熱巴個，我覺得其實佢幾好笑啊！呢條女即係
佢你估唔到喎，佢個樣靚到靚，即係佢冇化妝佢個樣，你梗係覺得哇係有啲難接受喎。原來新疆人嗰啲樣咁啊咁係咁嘅，係真係咁嘅。佢哋啲雙眼皮真係傷到內傷嘅，係咁嘅，唔使剪唔使戒嘅，佢哋嗰啲唔使落刀嘅，唔使整容啊。個鼻係真係高到咁啊！因為你去到新疆，你直情就覺得佢就好似同我哋唔係同一個種族咁樣啊！即係嗰啲人樣講嘅嘢、食嘅嘢，即係同我哋完全唔，即係你個北方都難接受嘅話，你新疆你更加接受唔到。我同你講，咁咧我就覺得好可惜咯，因為一個咁樣嘅靚女咧，就你俾得即係咁比較小氣俾佢啊！其實佢應該係有得發揮嘅。咁你話係周星馳嘅作品不嬲都係咁噶啦，圍繞住一個體比較重心啲，咁都 OK 嘅，都可以接受。即係我覺得唯一呢度少咗啲咯，同埋即係香港演員嘅少少失色咯。因為我覺得你其實肯定知道佢唔夠嘅，你可以提佢嘅，但係你又怕提佢，又會俾人話你係暴君，你又話你喂，即係個好似一講到埋你身就會驚死，俾佢屌死咁。我覺得呢啲即係你要講咯，你要提俾佢，話俾佢聽嘅不足喺邊度咯。因為我覺得大部分拍住你嘅香港演員係周生真嘅，佢更加係想佢，我覺得如果佢怕俾你鬧，我覺得佢更加想喺你身上面學習咯，係嘛？而你又唔好吝嗇你所認識嘅嘢，我覺得你真係可以去講，直接話俾佢聽。唔到點嘅地方喺邊度咯？因為而家事實上睇落，香港嗰批演員係真係比較起人哋嘅，係有啲唔到點㗎。即係喂，人哋到晒喺晒度，啲嘢齊晒，咁你一落入嚟就個真係差啲喎。你本來唔拍埋你唔覺㗎，你一拍埋哇係原來有距離喎，距離仲幾大添啊！咁我覺得你唔係唔知，你亦都唔係睇唔到，你應該要講咯。我覺得呢度可能你有講咗。佢已經盡咗力，呢個就係佢嘅界限，佢嘅極限可能就係咁。咁可能真係冇辦法啦，即係差啲啦。我覺得呢一度呢個部分咯，因為入邊有啲你知啦，佢有啲即係有啲係特登做得好假噶嘛，咁嗰啲都要演技。即係譬如例如佢咩大和隊受傷嗰啲，佢要做到好乸假嗰啲。又揞頭啊，又喺度扮性感嗰啲，即係呢又要刻意做到好假受傷嗰啲咧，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咯，呢啲位咯，即係又係好搞功夫嘅，點樣喺做戲之中又帶點唔係做戲，又要係做緊戲咧咁樣，呢啲我又明嘅嚇，咁我覺得我幾欣賞啊，係啊咁好啊，少林足球嘅部分到呢度啦，咁跟住就到煉獄啊，鬼玩人，哇正唔使講嘢。即係我睇即係鬼玩人舊嗰3套咧，我又冇睇到嘅，我就由近排呢3套開始睇起嘅，即係新嘅鬼玩人啦，咁就由森林篇啦，同埋家庭篇啦，即係同埋到依家呢一個篇啦，即係因為我唔記得佢個名，第一集就講佢個妹戒毒噶嘛，第2集就講單親媽咪同佢個妹啊嘛，第3集就講到又翻去佢兩兄弟嘅家庭嘅問題啊嘛，咁前面嗰2集我都睇過，都係重複睇過好多次，我就覺得真係進步緊嘅呢套戲都，因為對比起恐怖嚟計咧，其實你入場睇鬼玩人，你係如當睇溝片嘅啫嘛。咁但係呢套又唔知點解真係即係佢血腥得嚟，佢都真係恐怖嚇，即係嗰種壓迫感啊！你就會驚佢死啦出事就嚟死啦，大鑊即係佢會有一種俾到你咁樣嘅感覺咯。我自己睇完我好中意，而佢嗰啲血腥場面我都覺得係維持到嘅，有啲位咧係比上一套更勁啊！例如喺個湖度，個女仔上嚟嘅時候踩爛咗嗰條屍體嘅手嗰度咧，哇！嗰度你就哇我屌啊！我即係咁大個人，我都幾十張噶啦，我都唔係未見過死人啦，我都見得多啊！但係哇，我都頂唔住啊！大佬真係你真係哇，使唔使啊兄弟？你即係我覺得佢係有料到呢套嘢。
再加上當其時我帶我屋企人去睇啦，即係我屋企人都話：哇！你帶我睇過咁多套恐怖片，呢套係最恐怖。跟住我都覺得好緊要喎呢套嘢咁樣。跟住因為本身去帶屋企人去睇嘅時候咧，我哋係有考慮到究竟係睇痴迷定係煉獄嘅。咁啊最尾我都係選擇咗煉獄嘅，因為即係睇過啊嘛。同埋痴迷嗰套戲就上網睇嗰啲片啊，當其時覺得都唔係好恐怖啫咁樣，都係普通男女關係咁樣啫嘛。我煉獄先啦咁樣，卒之睇完煉獄就我可以用一個形容詞嚟形容佢為，佢可以將一套鬼怪嘅片寫成為一套家庭暴力而拍出鋼琴戰曲嘅感覺啊，即係戰爭片嘅感覺咧。我幾驚訝，再加上佢臨尾都留咗好多伏筆嘅呢套戲，即係例如一個斷雙腿嘅阿嫲啦，走咗啦，咁啊再加上其實佢成家崩晒之後咧，咁嗰個女主角嗰把匕首啦，咁呢啲我都好期待佢下一套真嘅，我真係真心建議個導演啊，你揾多幾個編劇。用短啲嘅時間，唔好要我等太耐，係嘛？盡快出第4套，真係好正。所以我如果我俾呢套片嘅評價咧，10分我會俾9.1、9.2嘅，我覺得幾好。即係唯獨是唔係太好嘅就係，我覺得佢中間有一個部分，佢刻意講到有啲長，即係例如佢阿爸點樣附魔嘅時候。我覺得呢度有啲沉氣，但其餘都 OK 嘅。後邊有一度又比較沉氣嘅，就係佢家暴嗰度，佢太長時間啦家暴到，即係佢用唔同形式去家暴咧。咁變相你諗住哇，終於完咗呢套戲，呢場戲終於完咗啦，唞一唞氣嘅啫。佢老闆佢老公又出現啦，唉，咁你即係未完啦，咁你又嚟又再家暴咁樣，咁你就〜呢度我覺得有啲滯，真係有啲長拖，比較拖。即係同第一集有少少同嘅就係，你以為完咗啦，哇！點知佢又嚟啊，頂你個肺！即係你啱啱想唞啖氣佢又嚟啦，佢呢度有啲死唔斷氣嘅 feel 咯。即係我扣嗰幾分，扣嗰0.8嘅就喺呢度咯嚇。即係如果你想睇動作 action movie， 佢一定滿足到你。睇核突嘢，佢都多㗎，都多，真係多。咁啊〜OK 嘅，所以我都建議去睇。咁最後一套啦，痴迷啦，因為即係近排嘅好戲咧，真係太多，所以我原本唔想開咪，都變咗開咪。呢套戲咧，佢前段俾咗，即係我覺得佢有一樣嘢好嘅，就唔單止佢後邊嘅標青啊，佢前面佢用咗一個好都幾快嘅一個速度，幾快嗰個進度。去同你講佢嘅開端，好快就進入咗試題嘅主題啊！咁佢入邊件事咧，其實不外乎都係一個男得唔到一個女，就簡單啲嚟講，好似巫術片咁樣就落降頭咁樣咯。咁但係佢喺恐怖嗰方面，我覺得佢玩咗一個新嘅玩法出嚟，即係我睇咁多恐怖片，通常都係未有嘅、未知嘅，你睇唔到嘅，突如其來嘅。以往你睇到個恐怖片都係咁樣，我覺得佢玩咗個新方向出嚟，就係嗰個恐怖，佢唔係未有嘅，佢係可見嘅、已知嘅，佢仲喺你隔離，但係佢幾時嚟了，你估佢唔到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可以呢一刻係啦，即係佢總之佢俾咗一個新嘅方向出嚟，佢玩咗個新，佢將恐怖片玩咗個新嘅高度出嚟。我用呢樣嘢嚟形容佢，同埋喺個鏡頭拍攝上面，我覺得佢用咗一啲幾好嘅手法去表達嗰件事，令到嗰件事更加詭異。例如嗰個女主角。佢隻眼反光啦，企喺一個好黑嘅位，咁你會覺得呢啲都常見，但係佢嗰種反光係特別唔同噶。以往我哋睇到可能你反光一定要睇到佢瞳孔，
你一定要睇到佢瞳孔，你一定要見到佢隻眼個瞳孔入邊反光俾你睇，睇到兩粒嘢。但係佢唔係，佢今次用嗰種反光係佢黑唔晒，你大概睇到佢個輪廓，你大概睇到佢個嘴型，佢隻眼偏偏就個瞳孔唔反光，但係就見到有一點暗光，嗰個感覺原來係仲詭異嘅。佢嗰個捉嗰個光暗嗰個位，我覺得真係玩咗種新嘅恐怖感覺出嚟。再加上佢有一段，佢同個男朋友講緊嘢嘅時候，忽然之間個人好似倒帶咁樣向後褪，跟住我唔識點樣講。總之佢嗰個拍攝手法好似有啲 fast forward，但係唔係全部咯，即係佢好似 return 緊咁樣咯。佢係咪快鏡？佢又好似有少少快鏡，但係佢快鏡係 return 緊嗰個人嗰個動作翻緊轉頭，但係佢嗰一刻夾雜住一啲生意 effect 喺個人聲嗰度，咁你覺得嗰件事好乸詭異，同埋佢嗰種壓迫咧，即係佢唔係突然之間彈隻鬼出嚟就嚇你，佢嗰種壓迫係不斷喺你隔離。佢又唔係來回不斷循環切換，中咗降頭冇中降頭，佢唔係，佢久唔久有10零20秒嗰個主人翻出嚟，其餘時間咧就無端白事就會變面，嗰種變面係咯，即係你估佢唔到嗰一刻變面咯，會係而佢又忽然之間，你諗住佢嚟料啦，佢會爆啦，佢又冇嘢。即係佢嗰種驚慄片係會，你期待佢有嘢，佢嗰一刻就冇嘢。當你冇期待佢嗰刻，佢會有嘢，佢就突然嚟料有嘢。所以我就話佢會玩咗一個新嘅恐怖片嘅方向同一個新嘅高度出嚟。我幾欣賞呢套戲嘅。亦都我覺得，即係如果佢。你話佢血唔血腥？佢就講真啦，佢唔係好血腥嘅，佢係得一個鏡頭好血腥嘅啫，即係男主角諗住嘴第二條女喺架車度，嗰度比較血腥少少，其餘時間佢都唔係點樣血腥嘅啫，都 OK 嘅。咁呢套戲如果俾分會俾幾多呢？純粹劇本鏡頭，甚至乎佢玩出嚟嘅方向呢，我會覺得佢都值，肯定係值9.3嘅，9.3、9.4，佢會略勝煉獄少少。咁如果你中意睇溝片呢，煉獄一定係高分嘅。咁如果你話真係純粹睇驚慄片啊，食劇本啊，食個古仔啊，咁因為鬼玩人我已經知道佢嘅劇本係點啊嘛。即係有睇過第1集、第2集，今次睇埋第3集。咁其實佢舊嗰套1、2、3集呢，我冇睇過嘅。咁我會俾時間去睇一睇，比較一下嘅，相對地。咁但係目前嚟計，鬼玩人對於佢個玩法，佢點嚟嘅呢？呢件事咁，其實我已經清楚。咁但係黐迷呢，其實佢都係一個舊嘅橋段嚟嘅，但係就。佢嗰個進行嘅形式，中間嗰種壓迫感啊，同埋嗰種恐怖感覺咧，嗰種鬼已經應該唔好講，唔可以講係恐怖，係詭異係啦。我而家咁樣諗啊，係冇錯，用詭異嚟形容佢係冇錯噶啦。我點解覺得佢玩咗一對新歌？佢唔係恐怖，因為恐怖係冇到有，突然其來噶嘛，睇唔到噶嘛。佢唔係，佢係存在喺你隔離，你睇到嘅，你知道嘅，你能夠預估，但係你預唔預估到？佢係啊，冇錯。你如果用，我會用詭異片種嚟形容佢咯。佢適合詭異呢兩隻字多啲，係啊，所以我覺得我會俾高分啲佢9.3、9.4。我建議大家去睇佢。某程度上，如果屋企人有心理問題，有精神病，奉勸唔好帶佢睇會比較好，係你自己睇算啦。或者如果你長期受緊呢啲逼壓抑嘅話咧，屋企人有呢啲問題咧，我都奉勸你唔好睇啦，建議你唔好睇啦。
因為佢睇完之後佢會即係有種嘢翳住你，我唔識點樣講嗰種翳悶，佢總之令到你好不安嗰種感覺，令佢又唔係恐怖，但係佢又真係可以用詭異嚟形容佢咯嚇，用詭異嚟形容佢，我覺得冇錯，詭異嘅片種嚇係啊，真係建議去睇，亦都係一件大事嚟嘅，真係你估唔到恐怖片唔再停喺呢一個睇唔到、見唔到、虛幻嘅、突然其來嘅，又或者即係後嚟轉變成為喪屍片，由鬼上身變咗喪屍，即係好似鬼玩人咁樣嗰啲，即係唔佢難聽啲，佢唔係講喪屍嘅，即係惡魔上咗身啦嚇，咁咪亂咁殺人或者可能亂咁自殘咁樣咯，即係佢唔係停留。大咁樣講，咁你都咁講一講又佢唔係喎，咁其實佢同鬼玩人都有一次嘅，爭在就係、一個就主要出嚟係殺咗你，一個就唔係咁樣咯，係咯。你睇下你就知㗎啦。總之我覺得我幾欣賞，即係我自己睇完之後感覺。咁啊好啊，大概今日嘅情況就咁啦。條片幾時上唔知啊，總之你聽到嘅時候就上咗啦。因為你哋都聽到啦，即係屋企裝修緊啊，係。我自己有長假期，好忙。總之得閒我就會上載啦嚇。我哋下次再見，係咁。